咁啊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日3月13號啦，講翻琴晚美股嘅狀態同埋未來一星期嘅部署啦。咁琴晚美股就道指同埋納指咧就個別發展嘅，道指咧就微跌80幾點嘅啫，要受翻住，咁啊終於止咗跌啦。咁啊收喺41,350點呢啲位，咁啊納指就較大啲嘅反彈啦，去翻17,500啊嗰啲位置。咁主要反彈就因為Nvidia 等等咁啊見到初步嘅支持啦。咁琴晚最矚目嘅當然就係講緊個 CPI 數據啦。咁啊講緊2月份啊美國嗰個CPI 數據咧，咁就2.8%啊。咁啊核心嗰邊咧就3.1%。咁其實就低過預期嘅。咁結果咧就市場就預期就今年咧減息咧，如果減3次息嘅機率咧就增至到去60% 嘅啦，咁即係要減息嘅啦。咁啊，所以你會見到就係話個市場咧就暫時就冇咁驚，咁然後跟住你會見到就係話個美匯指數去到103嗰啲位咧，亦都係前底嚟嘅，咁啊103.2度亦都初步見到支持。咁你會見到就係話，如果用美匯指數用圖去睇咧，你會見到就係話稍為開始慢慢咬翻上嚟，有個圓底咁樣嘅。咁如果假設真係咁嘅時候咧，咁美股亦都會倒翻轉，就係即係止跌啦回升咁樣嘅。咁啊反彈得最多嘅或者嚟緊嘅部署咧，就應該係買一啲跌得夠殘，但係 fundamental 唔會受大環境影響嘅股份啦。咁啊當然就係 Nvidia 啦，最關心就係咁其實之前最低去過大概上早幾日啦，就去過106啊107嗰啲位嘅。咁跟住琴晚就裂口高開翻，咁就升翻上去113、114嗰啲位置。咁相信嗰個跌勢就暫時完結咗㗎啦。咁所以會行翻一個反彈嘅行情。咁當啲資金流翻入嚟美股或者個美匯指數停止變弱嘅時候咧，咁其實非美嘅股票市場咧，亦都會開始受壓。譬如可能港股呢邊咧，就會有啲錢就會開始流翻出嚟㗎啦，就會由港股流翻去美股呢邊嘅。咁亦都預期港股呢邊個成交慢慢亦都會開始收細，咁就由4,000億嘅成交或者3,000幾億成交，可能去翻2,000億甚至1,000零億嘅。咁所以留意翻呢點啦，咁可能啲錢就會去翻撈底，去翻美股嗰邊。咁亦都我哋 L 股方面亦都係利新鮮啦，咁啊亦都有喺前日亦都開始買入啲 SPY 即係啲 ETF 嘅。咁所以美股開始我哋亦都有啲部署嘅。咁相信未來即係下星期即係初應該都會係一個反彈嘅行情啦，美股方面。咁今日嘅分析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